點解我呢個時候會拍片咧？因為我琴日就病咗啦，發燒啦，咁而家仲係喺屋企休息嘅。咁我而家得閒無聊啦，跟住又即係好得閒咁樣啦，即係冇嘢做，所以就諗住拍片啦。等陣先。係啦，因為而家啱啱先好翻少少，所以我就無聊，所以就諗住拍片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就會拍翻呢個嘅 What is in my pencil bag 啦，係啦，定我諗梗係 pencil case 好定係 pencil bag？咁好啦，咁呢個咧，首先呢個咧就係我嘅 pencil case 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 pencil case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我呢個筆袋咧，其實就係已經係用咗好耐㗎啦，之前係有用過一次嘅。咁本身我之前咧係用緊呢個，Oh my God，sorry，係啦。咁呢個本身我就用緊呢個嘅筆盒啦。咁因為我就覺得呢個嘅容量咧太少啦，裝到好少嘢啦。呢個係磨砂，類似Muji 嗰隻嘢啦，嗰隻嘅嘢黐線，即係嗰個筆盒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 Made in Taiwan 嘅，呢度有寫住嘅，面到呢度有啲字，見唔到。點算好咧？係啦，就係呢個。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，咁我而家就攞嚟裝啲顏色啦。咁本身呢個咧就攞嚟裝顏色筆，再本身咧就係我之前用緊呢個筆袋嘅。係啦，咁呢個筆袋其實我見佢都好平啦，因為28蚊嘅啫，我好記得係28蚊啦。呢個筆袋係啦，其實都幾平啦，我覺得。同埋我幾中意佢呢種風格嘅，係啦，所以就係啦。咁首先同埋佢容量係好大啦，係啦。咁我首先打開啦。咁入邊你見到呢都有好多嘢，係啊。咁首先咧，我講咗我嘅荷包袋就係用呢隻啦，呢隻MR Plus 啦 Plus 嘅，係啦 MR 呢隻牌子嘅。咁因為之前咧就同即係之前就因為少少嘅事情咧就整爛咗個荷包袋，而家都唔係幾即係幾用到啦。我遲啲就會買翻個帶啦，或者買翻支新嘅嘢啦嘅同個帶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有，首先咧你見到我呢度咧係會有一支卡啦，因為之前喺英文堂嗰度咧就講咗話即係要寫嘢，即係要寫嘢啦，寫嘢係啦，所以就用咗啦。即係要寫嘢，跟住即係學嗰啲課文，跟住就有得俾我哋。呢兩個就係人哋送俾我㗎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英文嚟嘅。咁我而家就 keep 住啦。咁呢張就係老師問我哋多咗出嚟仲會唔會要咧？跟住就我舉手啦，跟住就出去攞咗張嘅。係啦，咁都好靚啊，好復古，我覺得 feel 嗰啲 feel 係啦。跟住就有一把我一直以嚟用咗好耐嘅鉸剪啦，係啦。咁我記得佢幾平，因為7蚊啦，之前就買咗，係啦。買咗翻嚟，見到佢都有少少甩色同埋污糟啦，係啦，所以就一定知道我用咗好耐，係啦。同埋我覺得佢幾好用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我拎晒出嚟，係拎一半先，跟住首先就有把透明嘅間尺啦，刮翻啲，係都用咗好耐，3蚊一把啦，我覺得好平，同埋佢夠短啦，同埋係咯，佢啲cm 嗰啲尺度都好清楚啦，所以就買咗啦。同埋透明嘅啦，我好中意啦。咁跟住就有3支 Muji 嘅筆啦，咁係啦。咁首先就有呢支啦，我就係之前都係一直用緊呢隻嘅圓心筆啦，Muji 呢隻透明㗎啦，係啦。
咁跟住仲有之前都介紹過㗎啦，之前諗住攞嚟寫手帳，但係而家都唔用啦。咁而家就係攞嚟寫 job notes 啦，或者係咯喺學校度 job notes 嘅，咁就淺藍同埋紫色啦。咁跟住仲有2支嘅 mark liner 啦，就係用，其實我有好多支啦，係啦 mark liner，呢個係湖水綠啦，呢個就係紫色嘅，係啦，同埋 mark liner 係好靚嘅，我覺得佢係啦。咁跟住就有呢個4B 嘅圓心筆啦，唔係圓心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一直用緊嘅擦紙膠啦，就係呢隻派羅漆啊。我唔記得咗佢係咪叫派羅漆，係啦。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仲有一支嘅熒光筆啦，都係之前阿 Warrior 去咗台灣度買俾我嘅手信啦。係啦，就呢個好靚啦，同埋佢有薄荷味嘅，即係牙膏味咁樣啦，係啦，勁得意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最尾嘅呢幾支筆啦，跟住首先就介紹咗呢個，又係之前我一直用緊嘅圓心筆啦，就係呢隻。Planet 咯，係啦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叫 Planet 啦 ，Penna， 哦唔記得咗，哈哈，係啦，就係呢隻圓心筆嚟嘅，同埋佢係有蓋，好特別㗎啦，係有蓋嘅，跟住咁樣套落嚟呢度，係勁好咯，我覺得佢。咁跟住咧就介紹，仲有一支都係 Muji 嘅啦，就係呢隻嘅原子筆啦，紅色原子筆，係啦。咁跟住仲有一支嘅Zebra 嘅marker 係啦，咁我覺得佢幾好用啊，同埋佢幼幼地咁樣都幾好，係啦。咁跟住仲有就係前幾日我喺係咪叫 S taping 啊？好似係咯 S taping，我唔記得咗啦。S 跟住隔一格就係 TAPING 啦，嗰間 shop。IG、Instagram 啦，咁就買咗佢呢支筆嘅，咁都好靚啦，我覺得。放喺呢度係咁噶啦，鑽石咁樣嘅。咁呢個就係 strawberry。咁我開頭以為佢係一啲嘅花啦，但係不過都唔緊要啦。呢個就係 Mr. Garden 係啦，唔係喎，原來 MY 哦，即係 Garden 係。我以為 MR 添，啱啱冇留意，係啦。咁我而家都係攞嚟裝碌手，或者係攞嚟寫手帳嘅。咁跟住就係最尾2支嘅 Sarsa 嘅筆啦，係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普通嘅啦，普通嘅 Sarsa 嗰支嘅原子筆啦。咁跟住就係呢支就係我之前一直用緊嘅呢支嘅 Sarsa。我笑咩嚟嘅？原來係嗰啲木顏色嗰啲嘢，唉，我唔知點解喺入邊咯。係啦，就呢隻，都係復古色㗎啦。呢個係咪？呢個係英國啦，唔係 USA 啦。係啦，英國嘅，唔係 USA，係啦，就呢個。咁我嘅文具方面咧就有咁多嘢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 pencil case 啦。咁我今日嘅 video 係咁樣啦，拜拜。